我唔知咩叫善意嘅謊言，總之你上得法庭講嘅時候，你任何一個大話，你都可能會帶嚟好多漏洞。你有漏洞嘅時候，法官就開始唔信你啦。歡迎嚟到你講我哋福，今日好開心咧，請嚟柯廣輝律師咧，幫我哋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。好，咁就想問下柯律師咧，咁有時一啲證人咧就要按住聖經宣誓啦，咁呢個咧可能係因為基督教嘅傳統就係怕神會有懲罰，咁所以佢哋就要誠實。咁你覺得喺法律上邊咧，其實呢樣嘢係起到一個實際嘅效用咧？當然啦，即係任何人起誓，無論你係對法庭起誓，無論你係對你自己嘅宗教起誓，我諗喺心理上邊咧都一定有一個嘅影響喺度嘅。不過咧，估你都想問一樣嘢嘅，就係話我起誓要講誠實説話，咁講誠實説話係咪一定係對自己可能有傷害嘅咧？我做咁耐先，我發覺一樣好特別嘅事情嘅喎，好多人都中意呃大話嘅喎，但係其實咧，我成日都同我啲客戶講，其實一單官司對你可能最大嘅傷害咧，唔係你講誠實説話，而係你講大話。因為其實坐得喺法庭上面嗰啲法官或者對家律師都唔係蠢噶嘛，每一個嘅大話背後其實都有好多漏洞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最好嘅一個嘅辯護咧，其實就係最誠實嘅證供。有時候你講誠實嘅證供嘅時候咧，反而留翻你贏輸嗰啲法律觀點咧，俾嗰個嘅律師去處理咧，嗰個嘅勝數咧，仲可能會更加大嘅。你咁講係咪因為之前打緊嘅時候咧，已經俾人喺庭上篤穿過？打官司，我哋知客人啦，佢會唔會講大話？總係會有啲嘅。佢有時連個律師都呃埋嘅。我哋律師唔係佢把口，佢中意講乜都係佢自己決定嘅。我亦都見過好多人，尤其是有一啲國家嘅民族，佢哋唔知點解都有啲嘅文化咧，係覺得講大話咧，先至係對自己一個最大保障嘅。呢啲我哋處理嘅時候咧，我哋都非常之小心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官司做得好唔好咧，其實就係同個客人去預備佢嘅口供，同埋預備佢出堂嘅時候點樣講，同埋不斷去提醒佢要講最誠實嘅説話。其實呢啲都非常之重要嘅。我想問下，咁你點樣睇善意嘅謊言？即係可能佢講完嗰個大話之後，係真係可以幫到佢。可能我當我有暴力傾向嘅老公，我要爭翻個仔嘅，咁佢就係講咗嗰個大話，佢先可以令到佢照顧到個仔咁樣。善意嘅謊言，如果你喺生活上邊應唔應該講咧？呢樣嘢我就唔同你傾啦嚇，因為呢啲係生活上邊，我係翻去喺法庭上邊。我唔知咩叫善意嘅謊言。總之你上得法庭講嘅時候，你任何一個大話，你都可能會帶嚟好多漏洞。只要你有漏洞嘅時候，法官就開始唔信你啦。如果個法官唔信你嘅時候，其實你場官司就會係非常之難打噶啦。明白，即係幫唔到。你講呢個答案幫唔到呢個官司。好，咁今日咧再次多謝柯律師咧，幫我哋解答咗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